今日就2月5號搽咗精華173日，就係有5個幾月嘅時間。咁5個幾月嘅時間嘅頭髮就係咁啦，大家可以睇下，就長翻好多頭髮出嚟啦，濃密咗好多啦，冇之前咁禿啦，同埋前面啲陰咧，之前係冇晒噶啦，唔可以有陰噶，有陰後邊就冇頭髮噶啦。咁依家都有啲陰啦，咁啊頭髮濃密咗啦，咁啊可以睇翻啲生翻嘅頭髮，呢啲全部都係生翻嘅頭髮嚟嘅，之前禿晒噶啦，冇啲頭髮噶啦。呢啲頭髮係我嘅真髮嚟噶，唔係假噶吓，唔係 P 圖啊。由8月17號影嗰啲嘅影片同埋相片咧，全部都係我自己本人嘅，唔係其他人，都唔係 P 圖，又唔係 AI 整嘅，全部都係我嘅頭嚟嘅。呢啲係真髮嚟嘅，唔係假髮吓，係生翻出嚟嘅。之前啲頭髮都好禿噶啦，你可以睇翻我8月份、9月份、10月份嗰啲嘅影片，呢度見到嗰個對比噶啦，好陰功啊！之前係禿到咧，我已經搽遮醜粉啦、假髮啦，總之就用過好多嘢啦，都冇用啊！咁啊，結果就搽咗幾年嘅遮醜粉，咁啊假髮已經有買咗2個啦，咁啊戴過幾次。但係都係心入邊唔係幾開心咯，即係戴假髮。咁呢啲都係之後生翻出嚟嘅頭髮嚟嘅，之前係咁禿嘅。呢張相係我自拍嘅，呢3個都係我嘅頭嚟嘅。呢個位冇晒頭髮噶啦。咁呢條分界線係呢條嚟嘅，呢條嚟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中間呢度。咁呢一張咧就係呢一度啦。嗱，呢啲頭髮係之後生翻出嚟嘅，之前已經係光滑噶啦。啲 Reviva 植萃激活養髮精華，就頭髮就即係陸陸續續改善咗個頭皮啊，水油平衡啊，提供營養俾佢啊，同埋強韌髮根啊，咁佢頭髮自然就濃密翻啲啦。嗱，依家呢啲頭髮係真頭髮嚟嘅，唔係假噶，唔係 AI 整嘅，全部都係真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俾大家去睇下。咁依家就按摩個頭皮。咁我啲頭髮咧，譬如今日咁啦，我就覺得明顯咧係攣翻啲噶啦。咁遲啲咧就會再攣啲嘅，即係逐漸又再攣啲，因為天生攣噶。即係我電植一段時間之後咧，佢又會攣翻嘅。咁啊，呢個不嬲都係咁噶啦。咁所以有時你要見到啊，點解啲髮型有少少唔同嘅？係咪換咗人？唔係，都係本人。但係因為攣髮，佢係開始攣翻噶啦。係不嬲都係咁嘅。咁依家咧，我就用呢個滴露儀，就用呢個精華。嗰日咧，我去參加一個聚會，咁有個主席咧就同我講，佢有個朋友咧，因為斑禿甩頭髮，點醫都醫唔好，佢話結果係結束咗自己咁樣咯。哇！我聽完之後，我好難過啊，真係好難過。咁佢就話佢好明白點解。即係我哋咁辛苦、咁沮喪、咁困擾，佢話連佢個朋友都即係咁樣選擇，佢話佢應該好痛苦，佢先咁樣選擇咯。咁佢話點醫都醫唔好，咁我話真係冇機會認識佢，如果唔係真係有機會推薦佢用呢個產品，可能就冇呢個件事。不過我都唔認識佢咁樣。咁所以即係喺呢個 case 裏邊，真係可以。即係感受到咧，其實我哋禿頭冇頭髮嘅人係好困擾，有啲係困擾到係咁樣嘅選擇咯。咁當然我哋梗係唔鼓勵咁樣選擇啦，但係即係就係好明白嗰種嘅困擾、嗰種嘅焦慮、嗰種嘅自卑，
嗰種嘅無助感啊，即係用咗好多錢去做出問啦，希望得啦，點知係好多時候都效果唔係好顯著，或者甚至係冇效果。所以即係我哋係用過好多嘅 product 噶啦，即係唔會淨係用一樣嘢或者用一次，絕對都唔會咯。因為其實我哋好期望啲 product 係得噶，即係如果你得，我咪唔使煩咯。但係你唔得喎，所以其實我好明白，因為我自己都係咁樣行過嚟，所以我點解呢隻產品會讓我咁有 impact 去做咧？就係我自己係過來人，我好明白嗰種嘅痛苦啊。咁今日我感恩嘅，我頭髮長翻出嚟啦，濃密翻啲啦，咁可以幫到唔同嘅人咯。